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 我係 Wendy。今集介紹一間亂沖沖去試食嘅一間酒樓，究竟係好食啊，定係會中伏呢？喺開始之前，希望大家可以 follow 我，訂閱我嘅頻道，俾少少鼓勵。本影片不含任何廣告成分，本人全自費用餐，真心真意真實食評，純屬個人口味及不專業意見。餐廳內食物種類、食物質素及價格可能隨時有變，以拍攝當日為準。今日平日中午11點幾左右，我哋有啲無所事事，唔知有咩做，是但亂沖沖揾一間酒樓去飲茶。我哋嚟到新蒲崗越秀廣場，呢度有兩間酒樓，反正兩間都未試過，我隨手就點咗5樓嘅港灣宴會廳。第一次見到張點心卡係會寫到明統一收費，結賬尾數不足1蚊，4捨5入計算。等我睇下啲點心紙有咩特價優惠。見到隔離台食緊乳鴿，我估應該就係呢個套餐啦。每份港幣188蚊，乳鴿2隻，配炒飯或者炒河，再加1碟菜。午市嚟講，呢個價錢就還好啦。我揾到一張茶市優惠推介，特價點心港幣14個8同港幣16個8，款式就唔係幾吸引啦。但係我每個價錢都嗌1碟試下先。跟住我就問樓面姐姐係咪淨係得呢啲點心紙，佢就同我講黃色呢張就係午市套餐，然後佢就行咗去，跟住攞咗一張點心紙返嚟，就話11點半截單啊，叫我快啲落單。望一望，原來而家嘅時間已經係11點25分。原來係醒神嘆早茶嘅優惠，好快手咁點咗4個點心，嗱嗱聲俾樓面姐姐幫我入單。好彩我好醒目，影低咗張點心紙，落完單先慢慢睇有啲咩特價點心。呢張特價點心紙款式多好多，仲寫住全日茶位，港幣3蚊，冇分長者卡或者樂悠卡嘅價錢，全人類都係同一個價錢，港幣3蚊。特價點心由港幣14個8起，另外仲有2款唔同價錢嘅孖寶，分別係港幣34個8同港幣39個8。第一樣嘢食嚟嘅係蝦腸，點心姐姐倒咗勁多豉油，然後我就一頭問號。我好似冇叫蝦腸喎。睇返我影低嘅點心紙，我係叫咗燒賣，而蝦腸就喺佢隔離，好大機會會係落錯單啊。然後再望下啲豉油，算啦，由佢啦。呢碟意外嚟到嘅翡翠鮮蝦腸，一碟3條好厚實嘅腸粉，筷子一夾，咦？我淨係夾到腸粉，冇蝦嘅。腸粉皮嘅質地真係好厚身，食落去都好滑溜。第2啖終於夾到有蝦啦，蝦肉正常中等 size， 唔算特別大隻，味道就普普通通啦，全靠啲豉油，唔怪之得阿姐倒咁多豉油俾我哋啦。鳳爪排骨飯，佢個賣相唔錯，有一隻鳳爪5嚿排骨，裝飯嘅器皿唔係成個銀色盅嗰一隻中頭飯，而係白色碗裝咗1碗飯咁，所以感覺呢個排骨飯嘅飯量就比較少啲。
排骨好食嘅，都係一字排。鳳爪嘅味道都唔錯，整體嚟講個鳳爪排骨飯係 OK 嘅。雞絲蒸粉卷呢款點心唔係間間酒樓有得食，通常係粉皮包住蔬菜同雞肉，蔬菜多數都係紅蘿蔔、西芹，但係唔知點解第一啖咬落去就覺得油淋淋。明明有啲蔬菜中和返肉嘅油膩感，但係都係覺得好油膩啊！我覺得就唔好食。北菇棉花雞個面有一嚿蟹柳，鋪咗好多嚿雞同埋棉花，個底就有啲芋頭墊住。首先試下嚿雞同棉花先，第一啖咬落去，哇，好重味精啊！仲有好重胡椒粉味，勁濃味啊！我已經唔想食落去啦。藥膳鳳爪嚟到嘅時候，聞到好香嘅藥材味，見到有啲杞子，一碟有5大隻嘅鳳爪，鳳爪都整得夠腍嘅，但係食落去就冇乜味道。中意選嘅子嘅我都覺得麻麻地啊。山竹牛肉球一碟有3粒，牛肉球嘅 size 就比較偏細粒，就咁睇見到好多馬蹄芫茜，賣相就幾足料嘅。估唔到食落去個味道都 OK， 可能之前食咗啲唔係幾好食嘅，所以食呢粒牛肉球就覺得還可以啦。總結，我哋2個人叫咗6碟點心，埋單加埋茶錢同加一，總數係港幣123蚊。雖然茶位每位港幣3蚊，好似好抵，但係食物嘅質素同味道完全唔值呢個價錢啊！應該就冇下一次啦。我坐低之前見到都好多台食客，心諗呢間酒樓味道應該都算正常啦。如果唔係，都唔會有咁多人食緊啊。點知我宣布呢間亂沖沖隨手揀嘅酒樓係會中伏㗎，唔推薦大家嚟試啊。然後我搭電梯走嘅時候，見到個層數就諗，我應唔應該試埋另一間呢？大家留言話俾我知，究竟試唔試埋另外一間酒樓好啊？今日講住咁多先，大家記得留言話我知，你哋平時中意去邊間酒樓，有咩好介紹，記得話我知，等我哋可以周圍去試試。感謝你觀看我嘅影片，再一次提提大家記得 follow 我哋 YouTube channel， 撳埋鐘仔同埋俾 like 支持我哋呀，拜拜。